我係小 T 君，咁今日就話咁應該講今次啦。咁今次就話 Minecraft 啦。咁睇我呢身裝扮啊，算係就知係去刮礦啦。就喺呢度刮落去啦。睇起嚟個樣好似都 OK 咁。睇下個速度就知道呢，都係用鑽石鎬比較快。一開始就揾到鐵，都唔錯。今次收成一定好好。等下先，金好好，喺呢度揾到金，好淺啫，又冇啲礦洞嗰啲。睇下先，原來都咁深啊！又有好多煤，慢慢燒晒啲金啊嗰啲。好多狂拆經驗，哇3000零，即係多到啊！都唔知要刮幾耐先刮得完，係即係話講所有嘅礦啊，仲有啲鐵未刮。睇下先，咁嚇死人！咁就係即係喺呢條片之前呢，個片名就係會有少少唔一樣啦。咁就係即係話今次可能會寫係主要都係刮礦啦。咁就寫刮礦係咯，咁就寫刮礦嗱。咁咦，有呢個係青金石，青金石係咯。早知就將呢個附咗魔先啦。剝奪係嘛？剝奪好似唔係。咁就其實呢係即係最賺得嘅呢係呢個咩嚟？末地石嚇？點解呢度會有末地石嘅？好有趣真係。呢度都有青金石，睇下先嗰邊，哇，好正！即係想知咩礦洞，點解可以有咁多？哎呀，爆咗！咦？啲經驗值好似冇得再加咯。算，翻去再整個鑽石鎬。啲鑽石係都係唔係呢個礦洞，唔係喺呢個礦洞刮嘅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大嘅礦洞度刮嘅。what？嚇死我！差啲跌落去，好彩冇行咗去啫。呢邊又有一個末地石，睇下先。我懷疑之前阿卡呢，佢嚟嘅時候佢就放咗，但係佢點都唔嘅，可能佢外掛啦。
上面有啲金拎唔到。其實呢，我刮上面嗰啲石頭嘅時候呢，總覺得可能會有啲曜石喺上面跌落嚟嗰種風險，好驚。我之前都唔知俾曜石殺死咗幾多次，但我終於揾到解決嘅方法。唉，有好多煤。翻去可以整鑽石衫，好多煤。好彩呢個耐久，哇！有紅石添。呢個礦洞真係，好多用啊！嗰邊都有紅石，但唔緊要啦。我唔成。咁我就即係拍咗藥，就係防火同埋防火，然之後就係瞬間治療。總之係補血快呢個類嘅嘢啦，同埋夜視。睇下先，好多紅石，拎去整個紅石機關先。哇！有鑽石有，依個都有。睇又要做多樣嘢。咁呢種時候就要食，補翻啲，係咯，係啊，唔記得咗添。嗰邊又有青金石，等諗下先，青金石有乜用啊？自我認為冇乜用，又有鑽石。咁好。嗰邊我見到熔岩隔離又有啲鑽石。睇下先，呢邊有缺乏。睇下先，我有放緊，嚇死我！下邊下邊係熔岩，我見到黑曜石，雖然我可以刮爛佢，但不瞞大家講，其實我屋企有。睇下先，哇！喺呢度真係好容易迷路。算啦，反正我可以傳送返去，傳送都係我刮。刮頭咯。隻蝙蝠我究竟打唔打死佢呢？佢真係好礙眼。睇下先，都好似係咯，落翻去先。哦，嚇死我！睇下先，用呢個。我傻。睇下先，我對我冇乜信心。睇下先，呢邊會唔會有啲咩呢？好似都冇乜嘢。呢度係頭先，算冇嘢。喂，跳落去，不傻。減得真係好金，而且落到嚟又冇用。睇下先，喺呢度流入去會唔會去返頭先嗰度呢？上面嗰個可唔可以安靜少少？哦，好似係咩嘞？好似唔係。
好似唔係連到頭先嗰度嚟嘅。我想拋埋個水下呼吸藥水。咁終於嚟返開始呢度嘅地方係一地方啦。咁咁呢度就仲有呢啲抹地石，咁就跟住去行啦。咁記住啊，係啊，差唔多咁。咁我想去返頭先嗰度，好似有啲狂，好似係咯。啊！就喺上邊啦，喺上面迷路了，唔知點樣落返嚟。Oops！一定要咁對我咩？睇下先。咁我而家掛咗好多課啦，係啊，好攰真係。不瞞你哋講，咁我就行多一陣就返去啦，除非有發現新天地。係啊，咁差唔多就返去啦。Oops！咁我其實都係估唔到可以揾到個咁好嘅礦洞。咁而家就係燒嘢啊，有排燒。睇下先。咁就燒完啦，咁就都係一樣咁樣啦。睇先，放埋佢先。咁放得落嘅就放啦。睇佢樣好似都冇乜位。咁石頭，紅石，石英，鐵仲有啊，冇啊，冇啊。睇下先，咁就其餘就放其他呢另一個箱係。咁呢條片就拍到嚟呢度先啦，拜拜。